傳統做 sales 嘅教育係咩呢？個客肯彈你，代表其實你仲有機會，係啦，你仲有機會嘅。我唔想你死，我想你好，我先鬧你啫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個客鬧你呢，你係要即係認真去對待，同埋誠懇咁樣去聽佢講，同埋 acknowledge 佢去鬧你。所以未必一定真係咁差嘅。但係當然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噶啦。但係即係仲有機會，唔一定贏，或者甚至乎你有機會輸，但係呢都仲有個機會，因為唔鬧你嗰啲呢，已經對你死心啦嘛，對你死心，男女朋友咁啦，即係如果你女朋友或者你男朋友見到你犯咗啲錯，佢都唔鬧你，佢即係其實放棄咗你噶啦。咁呢一啲呢就冇得救嘅，心已死咁樣就已經玩完噶啦。咁所以個客鬧你係好事，有啲就係成日掛住口邊咧話你貴啊咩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呢啲客人呢，有時啲買手呢係好叻嘅，因為啲買手係成日都見 sales 咧，佢哋好捉到啲 sales 嘅心理，就係其實就算你係最平，佢都話你貴，咁因為佢想你再平啲啊嘛，咁啊話你服務唔好，其實都係想撳你價。咁呢一啲嘢呢，係你要自己好聰明地嚟到去判斷。如果你可以喺嗰間公司入邊呢，認識唔同層面嘅人呢，係對於你去判斷呢啲說話呢，係有幫助嘅。